嗱，廣東人最恐懼嘅回南天又嚟啦，成間屋都係濕嘅，地板又濕，件衫又濕，連鋪床啊都係濕滴滴嘅，所以話你副計計想唔濕都難啊！有啲朋友話瞓極都瞓唔醒咁樣，日頭咧又軟賴賴噶啦，加上又中意8+1啦，食芝華仔啦，咁肯定成個身都係濕噶啦。OK， 接落嚟分享一個阿媽靚湯俾大家。外省嘅朋友肯定唔知道呢煲湯嘅含金量噶啦，準備好呢6寶：五指毛桃、海底椰、茯苓、玉竹、芡實、無花果，再加上豬骨。五指毛桃咧可以去下濕濕，同埋呢度虛虛；海底椰咧可以潤下我哋呢度，跟住再補埋我哋嘅小雞腎。其他我就唔多講啦，一陣將啲料放晒落去煲。而家將啲材料全部放晒落去，再加上飛水嘅豬骨。加夠清水就 OK 啦。先開大火煮滾，跟住再轉中小火煲個半鐘。煮好啦，嗱呢煲湯咧真係滿滿嘅精華。簡單咁講咧，呢個就係回南天嘅抽濕機啦。飲完之後你會發現，原來擺脫濕濕嘅感覺係咁爽噶。唔信啊，你即管試下啦。